Mini Vlog 第15集，你哋睇緊呢條片嗰陣，我人已在新加坡，又係一打二旅行啊，又準備身心疲累啦，所以出發前趁佢哋返咗學 me time 咗幾個鐘。本身唔想揸車出港島㗎，但係遲咗出門又唔想遲到，所以都係揸車。首先去咗做 hair spa， 好舒服，唔係要拍片嘅話應該瞓着咗。然後諗咗好耐要食啲咩，最後揀咗呢間。嗰陣未食早餐好肚餓，眼闊肚窄嗌埋個蜆，睇漏咗個餐包咗餐湯沙律同麵包，搞到我打包咗半碗飯走。食完諗住求其買啲嘢吸車飛啦，點知一行就唔求其，無端端又買咗2對鞋，out晒 budget 喎大佬！嗱嗱聲返去接放學啦，返屋企。I like mama。試下對新鞋，執行李，再趕起埋文丹島條 YouTube 片，剪到眼都殘，跟住佢哋唔知整乜嘢 DIY。再簡單煮啲嘢食，然後都係玩下睇下書就上床啦。張床擺到咁我都唔知佢點瞓，筆都有係咩事啊？完。